OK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就路過啲麻口店啦，佢就買咗兩個星星人同埋一個阿 Bot 同埋阿 Tim。咁我先查星星人先啦，呢個就係舊版嘅星星人啦。咁我想要邊個咧？一、二、三，即香棗脆、椰絲脆同埋鹹谷奇。唔知呢排啲手氣係點咧？會唔會係歐洲人咧？個袋都幾靚嘅。咦？中咗其中想要嘅，中咗我嘅鹹曲奇，嘟嘟，幾靚啦！佢啲插插聲㗎，睇下有冇牌先。嘟嘟，鹹曲奇，中咗我想要㗎。跟住呢個就係新出嘅星星人，咁我最想要嘅咧就係呢個同埋呢個，其他都 OK。如果可以中隱藏就中隱藏，唔知自己啲運氣最近係點咧？哎呀！中咗我最唔想要嗰個。點解啊？有冇人可以同我交換？我用咗信天風的諾言啊！冇嘢講，冇嘢講。OK，呢度到阿 Bot 與阿 Tim 啦。咁其實我最想要嘅款就係呢個啦，同埋呢個。最後第三個選擇就係呢個啦。係啊。睇下我會中邊個先。會唔會有機會隱藏？應該唔會啦。等下先。我中咗健身達人，係咪即係提示我要做 gym 咧？咁佢有兩張卡嘅，就咁樣啦。張卡就咁樣。好灰，最灰係呢個啊！頂，但係個盒爛咗咯，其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個運係去咗呢度，半嬲半飛，正常嘅一個。咁今日嘅盲盒開箱就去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